你想點剪啊？求其得噶，求其都要剪靚佢噶喎。我可以剪翻靚佢好冇？啲基隆工產光頭其實真係盡量飛到最短，亦都係可以即係盡量 last 得耐啲啊嘛個頭髮。老人家求其啊，都唔係嘅，老人家都會扮靚噶嘛。可以剪翻靚仔佢好冇？其實對老人家剪頭髮最緊要是令到他們的心情很舒服，因為其實老人家需要的髮型並不複雜的。不用啊，不用給錢啊，不用，不要的，不喝啦，不喝，唔係你喝，你喝，你喝，你自己代翻，代翻好，代翻好。好多嚟義剪的公公婆婆咧，佢哋都會覺得。雖然我知道你是免費，但他們會很不好意思，即是我們 要確保告訴你，我們這裡真的在做一樣的服務，我們 不需要尷尬。這間開在黃大仙的單剪店頭開業就來一年了，自上年年底開鋪開始就有義剪服務，每逢星期三就免費幫長者剪頭髮。由入行未是很厲害剪頭髮開始，其實就一直都已經有做義剪，做了十幾年。做剪頭髮的我們讀書並不多，我們手作仔嘅，我 keep 住都會想諗，究竟有啲乜嘢方法可以回饋翻社會，可以幫到人。咁而義剪就係喺我呢行最實際嘅做法，因為用翻我哋本身識嘅嘢，用翻我哋本身所長嘅嘢去幫翻人。當然笑容，即係你平時對答嘅笑容，點樣去同老人家去相處嗰種模式，你本身要有一啲識對老人家溝通嘅方式啦。咁好彩我屋企都多老人家嘅，所以 OK 嘅。咁所以啲公公婆婆都中意，即係有時講下啲唔開心嘅嘢咁樣啦。咁一般又唔可以話好訴苦嘅，因為始終我個角色，我盡量係要想俾翻一個正能量，去俾翻啲支持佢，所以都會同佢講冇事嘅，冇問題嘅。我哋知道事實改變唔到，但係我哋嘅言語之間係可以改變到佢嘅心情，可以改變到佢自己嘅睇法。其實我自己入行經驗同一般人係有啲唔同嘅。我係喺澳洲讀剪頭髮出身，即係讀一個專業嘅髮型學院出身嘅，都做過大大小小嘅機構嘅，都頗為 top 嘅份，我都做過一兩個集團嘅咁樣。咁甚至乎去到未開呢度之前，已經係做緊一個好大嘅集團嘅技術顧問。始終自己都係中意做呢啲剪頭髮啊，或者去幫人呢啲事業，而大型機構係 provide 唔到呢一種，咁所以即結果都即冇再為大型機構服務啦，就自己跑出嚟就開一間迷你嘅頭髮寶寶啦。我覺得每一分小嘅慈善 ，even 就算你去捐一蚊都好，你都係有嗰個力量喺度。所以我成日都講小慈善大改變。好啦，唔該曬你，唔使咁客氣喎。係先好。你街坊街你嚟噶嘛？唔係啊。每一個人做翻佢哋能力範圍可以做得最好嘅嘢，咁你就可以建立到一個好強嘅社區出嚟嘅。剪完再靚女啲咯，咁我多謝你先啦。剪完再靚女啲，就係請你飲茶，見到你啊。好啊，你入到嚟，你俾我扮靚，最後出嚟你好開心，咁我就開心嘅。